如果你想學普洱茶呢，一定呢要由怡寶茶開始。咁如果你想了解怡寶茶呢，一定呢要由麻蝦開始。正所謂一個麻蝦半個怡寶，到底點解呢？相信大家飲過呢邊麻蝦普洱茶呢，中樂號22週年紀念茶呢，就一定呢可以揾到少少嘅答案呢。呢個就係麻蝦，麻蝦係春茶做嘅嚇，麻蝦曾經係攞獎。最重要我哋做每一邊普洱茶咧，好幾乎咧都係搖頭咧跟到尾，即係一定要夾實咗佢，因為唔係唔信佢哋，係因為佢哋品種工種唔係淨係從我哋一個加工嘛，咁要啲樣做好多，所以一定要夾實佢，睇好佢。搖頭跟到尾咯，即係最驚係咩啊？最驚係出錯啊嘛，錯咗就冇得翻轉頭啦，包完咧就冇得翻轉頭。所以每年咧茶山要咁長時間就咁解，因為真係跟原料啊，去到最尾包茶餅嚇，包完茶餅紮完糖，係揾物流公司嚟車貨，感謝溫馨啦。感謝飲到杯落啦，咁就好啦，真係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啦嚇。呢個就係麻蝦果樹茶，係一款非常特別嘅茶，係嗰隻為一班茶友精製嘅普洱茶。首先包裝上邊咧好得意啊，好多茶葉喺上邊咧都簽咗大名，所以真係非常多謝呢班咁有心嘅茶友啊！而家就包緊茶餅，咁為咗防止香港比較潮濕嘅地方咧，跟住咧我哋係一式公本，包咗2層紙，大家有冇見到啊？因為你包2層紙咧，即係真係多一層咧唔潮。即使你而家唔飲咧，擺落去佢多咗一層布噶嘛。咁仲有我哋摘糖嗰陣時咧，都係多一個紙袋，係。而家係包茶餅。咁特登呢邊咧，曾經15週年嗰陣時咧係做過一次嘅，即係而且係攞咗一個獎，香港普洱茶亞軍。咁今年咧22年都繼續延續咗呢邊普洱茶，呢邊麻蝦普洱茶嘅紀念茶。咁呢個兩位幫我哋包茶餅都包咗好多啦，咁佢係包嘅手勢係非常之唔錯嘅，我哋就睇多一次嗱，擺張說明書先，跟住擺茶餅，咁而家包緊咧係第一層咧通常係紙會薄少少，咁如果唔係太厚咧，咁就會2層就好難包嘅啦。咁第2層咧就用嗰個設計好嘅包裝紙啊，跟住出來有幾折，有幾折啊？這個一般這個折18、20有20，最至20。特登做咗一個好特別嘅呢寶紙啊！呢邊茶，因為呢邊茶咧非常有紀念意義啊嘛。大家試一試，有冇機會喺呢度揾到自己咧？記得多飲茶，飲好茶。跟住呢啲係一桶桶，我哋會再包多一個紙筒，
咁加加埋埋有4-5層嘅保護啦，咁樣佢就係濕咧，真係冇辦法啦。正常都唔會，其實我哋香港擺茶係幾好嘅，正常70幾、60幾濕度係非常之啱嘅嘛。大家得閒係睇睇啲新嚟啲茶，或者叫發摩就 OK 啦。因為我哋知道香港擺茶、收藏玻璃茶唔係咁容易，所以真係喺包裝上邊不惜工本，俾多2層紙俾大家嚇。咁呢個就係未包裝嘅螺餅，即係啱啱咬完餅，跟住曬乾咗之後就擺喺呢度，因為要繼續俾佢疏氣咯，俾佢透氣咯，啲格格咁樣咯，都係沿用最傳統嘅食網嚟鴨蔗嚇。咁馬克茶咧，相對條索係會偏深色少少嘅，呢個就係一個馬克茶嘅特點。跟住一格咁樣擺過去咧，咁就會包裝嗰陣時咧，逐餅咁過去咯，係非常方便，當然又非常簡陋咯。咁正因為我哋沿用咗最傳統嘅古法嚟完成呢啲古樹玻璃茶，咁就可以保留咗玻璃茶最原始嘅味道，最原汁原味嘅玻璃茶。記得嚟揾莊祿豪啊！